先講到呢度先，咁我哋咧介紹下一啲即係平常款俾大家即係睇下先，係啦。咁因為有啲吊墜其實都好好睇嘅，只不過佢適合一啲 casual wear 又得啦，或者係一啲平時配襯咁樣咧都可以嘅，係啦，好 casual 嘅呢啲款，咁啊冇鑲金，咁價錢亦平啦嚇，但價錢一定平嘅。咁就呢一件我哋睇睇嗰個壽桃嚇，壽桃咧，我哋睇睇嗰個基本資料先 PEOR 30003。係啦，PEOR 30003呢一件咧實價咧係2300嘅啫，係啦，2300。咁中意話記得 cap 翻圖俾我哋，幫你安排付款同寄貨。咁一個黃加綠色嘅一個壽桃啦，見到水頭非常之好嘅，咁亦都好厚身下，9mm 嘅一個即係厚度，都非常推薦俾大家。中意話咧 cap 翻圖俾我哋，幫你安排付款同寄貨。好，咁一個好厚身嘅壽桃嚇，壽桃本身咧嗰個意頭就係健康啦、長壽啦，都意頭非常之好嘅，都推薦俾大家，大家可以即係因為佢本身呢件石咧佢有光素一啲咧，顏色又靚又好乾淨啦，如果攞去送禮咧，都非常之適合嘅。譬如有長輩啊、生日啊咁樣咧，送俾對方一定係一個好好嘅祝福啦，係咪？咁如果自己嚟到去佩戴嘅時候咧，亦都係一個好圓潤啦、好飽滿嘅一個壽桃嚟嘅。所以呢件都係非常之推薦俾大家。呢件實價咧只係2300蚊，非常非常之超值嘅。中意話記得 cap 翻圖俾我哋咧，幫你安排付款同寄貨嚇。尺寸26x22x9應該冇錯啦啩？今次男嘅26咯，26跟住幾多啊？度一次啦，我哋 confirm 22咯，跟住咪9mm 厚度咯。8.99我哋4cm 入啦，好冇？好，咁就尺寸26x22x9，度咗噶啦，頭先真係冇錯噶啦。實價2300蚊，非常之值得擁有下一個厚疊疊嘅一個壽桃黃加綠嘅。中意話 cap 翻圖俾我哋，幫你安排付款同寄貨 ，OK 係啦。好，將佢啲貨咧撥起少少先。